恭喜晒全國恭喜晒啦！紫荊盛世捧走今屆嘅經典杯咧，佢同上一場一樣喺末段交出好驚人嘅後勁。係啊，因為你睇呢場嘅 pace 都快，所以就啱跑。因為最初我哋擔心個步速未必係好快，咁點解知一出嚟嗰個頭兩秒都快，咁變咗係佢嚟講係啱晒咧，佢跑斷咗個狀態咯。呢隻話相隔短大概都係個零兩個禮拜，咁就再跑呢場咧。其實個進步感有冇俾到啲即係喜出望外，一個進步感咁大？其實因為佢仲係好BB 嘢，基本上佢喺香港之前佢都係跑2場喺澳洲。佢嚟到香港，佢係左轉去嗰邊，喺香港右轉。佢其實要花好多時間，因為佢右轉係有少少時間，佢即轉腳啊呢樣嗰樣。咁變咗即係嘥好多時間，咁就都係啲馬房嘅手足功勞啦。咁而家就慢慢成熟咗，咁就變咗佢係好容易咁可以轉到腳同埋。通常你轉咗腳，佢會係再可以爆得勁啲，咁都係佢而家慢慢越嚟越熟咗啦。咁呢匹馬1600都證明咗係好能力啦。而家跑2000米，你認為真正最大嘅難度或者真正嘅挑戰喺邊度咧？我覺得都係啦，因為如果佢係個步速係啱佢嘅，佢都會跑一段勁。即係除非你話真係好慢步速冇辦法啦。所以其實都某程度上係希望喺打地出有偏快步速。好難講，我到時因為好似今日咁，我都冇諗到個步速會咁快。咁啱佢真係咁快，咁變咗係啱到佢咯咁另外球類數字天文跑第4名啦。其實今場點樣評價佢表現咧？佢其實都叫做唔錯，因為佢呢個時間真係好快。咁我諗佢自己都做1分47，我諗應該係啦。咁就同埋個檔位咧檔位係有少少影響，因為11檔佢慢慢埋去，咁樣就係要試多少少咁都滿意嘅跑法嘅今日嘅走勢。再次恭喜晒全國，唔該晒，thank you。